台。Patrick 與好朋友。聲音。Julia 將一個貝殼放喺耳邊。係啊，你可以透過耳邊嘅貝殼聽到風聲。阿 wing 都想聽下喎。其實喺你嘅周圍有好多唔同嘅聲音㗎，你想唔想聽下呢？好，眯埋眼，集中精神。Patrick， 你要集中精神啊！聽下，係火車聲啊！再聽下其他嘅聲音啦。咦，啲聲響天上邊嗰度傳過嚟㗎喎。係啊，係飛機啊！想唔想再聽下其他聲音呢？睇下 Patrick， 係咩嚟㗎？係救護車啊！再聽下，係門鐘聲。究竟係邊個喺度撳鐘呢？Hi Ivan、阿 Sam、Bobby， 一齊嚟聽下唔同嘅聲音啦。係鋼琴聲 ，Julia 喺度彈緊鋼琴啊！真係彈得好好聽喎。雀仔喺度唱歌，係大自然最動聽嘅歌聲。咦，係咩聲啊？哦，係 BB 嘅喊聲啊！佢唔喊啦。大家動作輕啲啊！慘啦！咪咪打爛咗隻杯啊！咦，咩聲啊？係帶住啲氣味嘅聲音啊！你知唔知啊？頭先 Bobby 喺度放咗個臭屁啊！
Patrick 與好朋友，奇智奇斯創意製作。